奶。多謝你啊 Kingston。哇，呢個孔雀咁靚嘅，係咪你畫㗎 Kingston？係啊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去畫羽毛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出發！哇，好多羽毛喎。係啊，不如咧，我哋一齊揀一條羽毛畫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揀呢個羽毛啦，呢個咩羽毛嚟㗎？呢個係山雞羽毛咯。生 BB 個雞嚟㗎？唔係，呢個係山雞，唔係生 BB。你摸下呢張紙先，你用兩隻手又摸下個底先，邊邊滑啲啊？你話俾奶奶聽。呢邊你再摸多次。可能呢邊。呢邊滑啲係咪啊？咁我哋就用滑嗰邊畫畫。我哋先做咗個底色先喎嚇。哦，噴咗少少，係啦。我哋就咁樣油下佢先，你試下。係。哇，係啦，你見唔見到佢一路化開啊？似唔似羽毛啊？似啊。似啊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紙咧個性質咧，一濕咗水啦，加啲墨咧就會咁嘅。咁奶奶就將你變魔術咯喎！哇，係咪好似啊？好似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哇！嗱，呢個係咪好似啊？你試下。good。好，嗱，你自己畫埋佢。好，係啦，係啦，又可以細力啲又得，大力啲又得。好靚喎呢個羽毛。喺中國傳統文化中，墨象徵智慧同學問。透過水墨羽毛畫實驗，孩子親身體驗宣紙特性，觀察水墨嘅流動、墨色濃淡同埋形象轉化。尤其當墨色化開，孩子凝視住羽毛輪廓展現同埋真羽毛對照，既培養靜心觀察力，更可以激發想像力同埋創作能量。羽毛藝術作為新興心靈流派，將水墨虛實相生嘅哲學同埋心靈飛翔嘅自由精神交融，展現傳統同當代美學嘅對話，開拓創造力嘅全新維度。